你估黑社會大晒咩？唔係大晒，係大撚晒啊！各位網友大家好，呢集咧就係黑社會嘅第3集。咁我喺呢度咧就先至聲明，我呢集所講嘅詩句，你哋千祈唔好誤會，唔好聽完之後唔好攞嚟用，聽下就好啦，就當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因為呢集我講嘅詩句咧，係你哋喺第二啲網台咧就係揾唔到嘅，因為我都試過喺網上搜尋過，都係搜尋唔到嘅。我相信我都係第一個開始會講呢啲正式嘅黑社會詩句，但係呢啲詩句咧就已經係歷史嚟㗎啦。咁大家咧就聽下就算啦，記住千祈唔好用。我唔係吹噓緊黑社會有幾威有幾英雄，只係當係一個故事咁樣講出嚟俾大家聽。希望大家就真係年青嘅網友真係聽我講就聽下就算啦，千祈唔好走去街度同人講我係乜，OK， 呢啲唔係好威嘅啫，你隨時會瀨嘢㗎嚇。咁上一集咧我就講咗洪門嘅21例啦，10戒我就唔使點講啦，10戒都係嗰啲咁嘅嘢。咁呢集咧我就由三合會嘅職員等級講起啦。咁相信大家咧都知道社團最大嗰個係邊個㗎啦？就係老細，最大嗰老細係邊個㗎啦？就係老頂㗎啦。咁龍頭咧個職位咧就真係489，就老頂係人都知㗎啦。咁即係以前陳近南嘅職位啦，陳近南就係489。咁相傳咧龍頭係有一支龍頭棍嘅，真係㗎，你咪淨係睇電影黑社會嗰度講話有支龍頭棍，相傳真係有支龍頭棍嘅，但係我就從來未見過，所以支棍係點樣嘅咧，我真係唔知。咁龍頭呢個職位咧，而家就已經冇㗎啦。而家社團咧最大個職位咧都係438，就俗稱嘅叫做坐館。咁有啲社團咧仲唔止一個坐館嘅，係分開幾個人坐館嚟管理嘅。咁有咩事咧，就由佢哋幾個坐館咧就坐低開會決定。就通常坐館咧就有自己管轄嘅環頭。除非個字頭有事，唔係好少全部坐館會坐埋一齊嚟開會嘅。咁坐館咧對下咧就係文武兩個元帥，相信大家聽過啦，左青龍右白虎，左文右武。OK， 咁文元帥咧個職位叫做415，亦即係白子線，我哋叫做先生。白子線咧就頭戴牡丹單花，就專門負責揸數嘅。同埋講數，所以咧都係用口就唔用手嘅，所以咧就叫做白子線。咁武元帥咧就係426啦，亦即係紅棍。相信各位都知道啦。咁紅棍咧其實係壇主，叫做一國之君，係頭戴龍眼雙花，所以俗稱咧叫做雙花紅棍啦，係負責行動組嘅。即係就係開片講數講唔嚟開片嗰個，咁就係426帶人去做㗎啦。咁本來咧就係文武元帥咧，之後咧就仲有個職位咧叫做草鞋432，但係呢個職位咧係專門負責咧就傳遞消息嘅。但係時至今日咧，科技咁發達，仲邊有人要親自走去傳遞消息啊？所以草鞋呢個位咧就冇咗㗎啦，已經消失咗好耐㗎啦。咁在草鞋之下咧，就係普通會員啦，即係啱啱入會嗰啲普通會員，就俗稱49仔啦。咁呢個職位咧，以前係講啲新入會嘅會員嘅，係冇權，即係冇權收靚嘅。以前49仔係唔俾收靚嘅，只有426，即係426級以上先至可以收靚嘅。
49仔係只係一個普通嘅會員。佢係如果有僆仔話要跟佢，而佢係49嘅，佢要將啲僆仔交俾大佬嘅。以前係咁嘅，而家我諗就唔係嘅啦。不過佢哋咧就可以收啲咧就唔係會員嘅僆，即係嗰啲掹車邊啊、掛單嗰啲。咁呢一班僆咧喺個社團咧係唔會承認嘅，喺社團入邊係冇名掛嘅，係唔會承認嘅。所以出咗咩事咧，就社團係唔會有人幫佢哋。呢班人咧就俗稱叫做藍燈籠啦。咁以前咧係啲人屋企死咗人，門口咧就會掛個藍燈籠喺度，過咗尾七咧就會除翻個藍燈籠落，除翻個藍燈籠落嚟。所以只係暫時性掛喺度嘅啫，就係睇下你喺掛藍燈籠呢段時間對社團有冇貢獻，咁大佬先至考慮收唔收你，收咗之後你就正式49咁樣嘅。咁我相信而家咧黑社會咧最多就係呢個職位嘅啦，藍燈籠個個都係話掛住個名嘅啫，就未做過大戲嘅。正式做過大戲，我諗而家都冇乜邊幾個噶啦，就唔同我哋以前嗰啲老鬼咁樣，我哋真係要做個大戲先至係可以享社團個朵嘅。而家就冇噶啦。咁享咗啲人咧，人哋話如果啲藍燈籠咧同人享朵咧，以前即係佢仲係藍燈籠，就係享咗社團個朵咧，分分鐘咧就會俾人話佢享流朵添，仲會俾人打鑊金嘅。但係而家個年代咧，我諗都冇乜人理呢樣嘢噶啦。咁我相信大家更有興趣想知道嘅就係以前堂口每個堂口係用咩詩嚟代表嗰個堂口咧？我曾經喺上網咧就睇過好多關於三合會嘅片，差唔多睇過晒咁滯嘅啦。但係從來咧就冇一段片會講到社團嘅招牌詩嘅。咁我喺呢度咧就大膽啲就講俾大家知，但係我都係即係我都係知嗰啲我就講，我咪真係泛我都知嘅。可能或者我講咗嗰對詩同各位知道嘅有啲出入。如果有啲咩唔啱嘅，就希望各位咧就多多見諒。OK， 就喺個留言嗰度話翻俾我知。首先我講唔同堂口嘅招牌詩先啦。咁第一，新義安啦，老新啦，俗稱新義安咧就有2首詩嘅。咁舊詩咧就長啲嘅，新詩就好短嘅。舊詩咧就叫做新人新事新英雄，義交四海英雄漢，安流三江豪傑人，腳踏五湖四海地，龍頭鳳尾新義安。呢首就係舊詩。咁新詩咧就係義交四海，安流三江，龍頭鳳尾新義安。呢首就縮短咗嘅啦，新詩。跟住咧就係14K 啦，14K 俗稱屌四。佢哋亦都係有2首詩嘅。一首叫做龍飛鳳舞振家聲，招牌一雷天下響，茄金寶號成標記，14正氣保中華。呢首應該我諗好多人會聽過㗎啦。咁另外嗰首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啫，差少少嘅啫，又係叫做龍飛鳳舞振家聲，招牌一出天下名，茄金寶號為標記，14正氣保中華，係差少少嘅啫，根本就係。咁跟住就係和字頭啦。和字頭咧就俗稱老咩啦。佢哋首招牌詩係點咧？和字頭啲招牌詩其實每一範和字頭都係大同小異嘅。和牌掛起路街通，四海九州盡勝雄。他日我王登寶座，洪家親弟受皇封。呢首就係和字頭嘅招牌詩啦。跟住落嚟和字頭當然有和合圖啦。咁和合圖嘅招牌詩係點嘅咧？和合圖嘅招牌詩就係叫本門字號和合圖，60年來有今朝，風吹雨打誰不怕，金字招牌黑漆底。呢首就係和合圖嘅招牌詩啦。和合圖咁跟住梗係有和勝和啦。和勝和同和合圖係差少少嘅，首詩差唔多嘅。本門字號和勝和，60年來有今朝，風吹雨打誰不怕，金字招牌黑漆底，係咪一樣？差唔多。
咁跟住咧就係全一字啦，全一字塘老湍，俗稱老湍，或者有人叫佢尖頂。而家就仲有，不過好少噶啦。好似聽講唔知邊度個球場都仲有班老湍仔嘅，但係好少噶啦已經。老湍係點咧？老湍就係全字當頭，第一家一心保衛我中華，致力聯盟三合會，堂中大小不分家，就係全一字塘。咁講得老湍啊，梗係講埋全英啦。咁我本身係開頭都係全英出身嘅啫，全英招牌詩重短就係全群一致，英雄本色，就係咁簡單啦。全英社。咁跟住咧就係和安樂啦。和安樂嘅招牌詩係點嘅咧？佢叫本堂名字和安樂，獅子頭來玻璃身，金漆招牌揚四海，24支裝到如今。呢首就係和安樂，俗稱汽水仔，就係和安樂嘅招牌詩啦。咁跟住係講得咁多範，潮州幫又有14又有和記又有，咁當然講埋四大公司啦。四大公司我相信老一輩嘅網友都聽過噶啦，而家就好少人講噶啦。四大公司首先係點嘅咧？就係四大公司一串通，單馬聯同全廣東，三江南洋粵港澳，群龍聚首出英雄。呢首就係四大公司嘅招牌詩啦。咁四大公司後邊嘅就到單耳啊，單耳嘅招牌詩係點嘅咧？招牌一出天下名，雷霆一到萬坤紅。單耳自豪誰不曉，少林原是我祖宗。呢首就係單耳嘅招牌詩啦。單耳我相信而家都冇嘅，未聽過嘅，未聽過有人有嘅。咁呢啲都係好舊嘅，就係四大嗰陣時嘅嗰啲堂口仔嘅，而家就已經係我諗好少人提起添㗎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叫廣盛堂，廣盛堂又係好舊㗎啦。廣盛堂咧就係嗰首詩係點咧？叫心無忘事連港語，如無聲處勝經雷。九曲三彎隨陀轉，五湖四海任舟行。呢首就係廣盛堂嘅招牌詩啊。咁我記得嘅就係咁多個啦。如果各位網友想知仲有邊間社團嘅招牌詩，可以喺個留言嗰度就留言一下，話俾我知，等我睇下揾唔揾到。但係我所記憶之中都係咁上下噶啦。仲有邊個招牌詩咧？就忽然之間就諗唔到。如果各位網友諗到嘅，就話翻俾我知。但係記住 ，OK， 今日我講嘅招牌詩，你哋聽下就好啦。當係等你哋知道以前舊一代嘅所謂三合會啲人係幾有文化。仲可以作詩對聯作得咁好嘅。咁呢啲就係各大社團招牌詩啦。咁仲有各大職位，每個職位本身嗰首詩我又喺網上揾唔到嘅。唔知你哋想唔想聽埋？如果你哋想聽埋咧，就可以喺留言度話俾我知，我可以識得嗰啲就話埋俾你知，但係就未必係同你哋有啲網友所知道嘅係一樣，因為你知啦，泛堂口都會有啲出入，有啲唔同，所以就唔好見怪。只係當聽古仔咁聽下算啦。OK，今日不如就講到呢度先啦，唔好講咁長啦，因為啲網友話我集集都咁長，聽都聽到厭晒。短啲反而仲好，咁下次再講過，記住中意我啲片嘅記住 subscribe， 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啲片出去，就最好就撳埋個 super dance 啦。咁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你冇咁串啊！呢個球場我睇晒㗎，你邊度啊？真係啊！乜串啊，僆仔？串你唔起啊？
你咪大我，而家你大到邊個啊？